歡迎大家收睇大明燈，我係孫柏文。2日前係我哋香港網上評論界動物園一個好黑暗嘅日子，因為即係呢一條咧就叫做最後的最新消息。冇錯啦，我哋呢一個嘅網上評論界動物園當中嘅800磅大猩猩蕭若元 Burn Mountain 咧，卒之宣布最新消息，佢嘅旗艦節目結束啦。咁啊，尋日我就攞嚟開玩笑啦，就話唯一可以表達到大家嘅心情，就係攞一啲北韓嗰陣時啲領導人去咗之後嘅哭哭啼啼片嘅。咁啊，至於究竟點解Burn Mountain 呢一個嘅，即係我哋網上評論動物園當中嘅 Harambe，即係點解佢要突然間收咪？我諗揾佢迷佢個台迷嘅 No.2 節目國情透視啊，好似係叫做嘅主持人殷生講下啦。其實有啲壓力係咪應該？嗱，佢壓力就梗有嘅。個壓力咧就老實講就好簡單，佢得一個仔，個仔嗰啲生意同投資好有關係嘅。咁係啦，咁殷生都講過啦，係咪？殷生咧就應該係話咧，就即係唔係為錢，唔係為錢，係為佢個仔嘅錢，即係假蟲嘅 ，OK， 假蟲嘅。你梗係會話蕭若元Burn Mountain 佢，或者 Old Burn 老蕭 Old Burn， 即係你話佢係一個歷年嚟為我哋香港，你話呢個自由，特別係呢個言論自由，都好似發咗好唔少聲咁樣啦，係咪？點解突然間今次會玩呢個自我審查咧？係咪？講咗我真係唔清楚，不過我會咁講嘅。嗱，我自己當然好中意 cap 翻以前蕭若元啲短片出嚟同大家分享啦，攞出嚟笑下啦，係咪？咁我咪走去 search 下咯，咁好簡單咁 search 啫，就係蕭若元3個字，再加埋自我審查4個字。我睇下佢有冇，例如話，哎呀，啲人自我審查就唔好啦，唔啱啦，咁search 啦，咁點知我一 search Google 原來蕭若元咧，嗱，反23條又好，話言論自由好重要，又話自己迷好尊重言論自由都好咧，原來係從未批評過 ，at least 我揾唔到 ，at least Google 都揾唔到，佢原來係從未試過批評人咧，自我審查嘅，咁所以咧。佢今次咧玩自我審查收檔咧，係咪？其實咧就起碼最基本咧就冇做偽君子自相矛盾嘅，即係呢樣嘢我起碼 respect 先，即係用黎智英嗰句，佢起碼做咗真小人。OK， 呢一樣嘢我係完全 respect 嘅。咁好啦，再講啦，即係呢一樣嘢我真係想理性討論下，究竟點解蕭若元會成為呢個800磅，即係我哋網上評論界嘅800磅大猩猩嘅？咁大家可能唔識英文嘅話，覺得800磅大猩猩係一個唾罵啦，不過其實係一個讚美，因為英文咧800 pound gorilla 就等於有好多實力咁解。OK， King of the jungle， 即係呢一個嘅森林熱帶森林中之王啊！喺個樹上面揈嚟揈去，呢個就係蕭若元啦。呢個係攞嚟做悼念追悼會啊，追悼最新消息嘅。OK， 咁不如咁樣，我俾蕭若元自己點樣解釋究竟佢點解會成為呢一個800磅大猩猩先啦。至於係領錢咁多咧，咁呢個就係非常之奇怪嘅，即係我係有幾個特別嘅長處，我可以解釋到好複雜嘅嘢，可以用好簡單嘅方法講到出嚟。我有啲唔同嘅角度去睇個問題，經常都我講出嚟咧就好聽啲，即係啲嘢係其實呢3個係最大嘅長處啦，即係咁樣。咁其實有幾樣嘢係冇得 deny 嘅，咁呢樣嘢我亦都非常之認同嘅。咁第一件事就係佢講嘢將一啲好複雜嘅嘢簡單化咧，呢個係嘅。咁呢一樣嘢亦都係我好想做到嘅。咁有時做到，有時做唔到啦，有時都講到一嚿嚿啦。咁所以就呢一個係多啲學習。佢有一樣嘢係冇講到咧。我亦都覺得係佢自己都可能 miss 咗嘅。咁其實蕭若元佢自己喺曾經有一集講過話咧，佢有個朋友同佢講，我唔記得咗邊個嘅老婆啦，就同佢講話咧，報紙都唔使睇啦，淨係睇佢嗰幾段每日嗰幾段嘅最新消息已經夠。因為咧，其實我覺得蕭若元最成功之處，點解佢成為呢一個嘅網上評論動物園當中嘅800磅大猩猩嘅最主要原因？
就係因為佢嘅新聞觸覺係好好，即係佢真係揀到一啲新聞，大家係覺得值得再加深地討論，令到大家會想知多啲嚇。咁所以咧呢一樣嘢我亦都覺得係非常之稱讚，亦都係好厲害。咁第二件事咧就係蕭若元咧係有一種即係近乎係冇恐懼嘅，即係 no fear。咁我梗係話咩叫冇恐懼？佢冇恐懼嘅意思就係咧，其實佢有好多時候知啲唔知啲嗰啲咧，因為大佬我又唔好話知啲唔知啲啦，可能呢個比較收停啦。But at least 大家冇可能嗰個 complete picture 噶嘛。不過蕭若元最勁嘅地方咧就係佢係夠膽，就算唔係知道成盤嘢係點都好咧，都監粗咁估喎。咁當然啦，個副作用就係佢成為明燈啦，即係呢個肯定㗎，呢個係咪？不過最勁嘅地方就係因為佢有咁嘅膽識，香港人其實最 respect， 特別喺傳媒 respect 嗰樣嘢就係真誠。咁佢估得嘅已經係真誠啦。第二件事就係佢亦都係真係好全心全意去估嘅喎。咁所以就引致到例如話呢個情況出現啦。希拉里係好難贏喎，即係而且即係呢一個 Donald Trump 呢啲咁樣嘅嘩眾取寵嘅招數，好快就會疲倦嘅喎，即係呢一個。係啊，大家睇下阿蕭若元個語氣，即係當時佢覺得希拉里贏緊，即係覺得你條貓仔白痴啊，覺得白痴啊，特朗普有贏，即係佢呢一種咁樣嘅態度係好難得。當然最尾係錯咗，不過呢個算啦 ，right， 即係笑咗咁多年啦，咁多機構笑過佢啦。不過純粹係要讚美嘅話咧，還都唔做落佢，我都要讚下嘅，就係佢真係有咁嘅膽識咯，即係唔係個個有乜膽識。因為我自己去到最尾，我自己都話唔好落注嘅啫，我冇話過話好似佢咁瞓晒一片，仲要笑對方，即係我唔會走出嚟話希拉里嘅支持者白痴啊，即係我唔會咁噶嘛，即係佢會噶嘛，所以呢樣嘢我覺得係值得尊重。不過當然個副作用就係佢會成為明燈。佢另一樣我覺得係極度要讚嘅一樣嘢咧，就係咧呢個真係要讚咧，就係佢冇哭哭啼啼。即係佢就算今次擺到明係因為佢個仔受到白色恐怖，令到佢自我審查封咪都好，佢冇好似黃毓民，冇好似呢一個鄭經翰咁樣行出嚟話：哎呀呢個世界咧好唔公平，即係冇嘅 ，right？ 亦都冇行出嚟話要搞一次眾籌咁樣，即係學 D100咁，佢又冇嘅。咁 in fact 即係最新消息，其實係大明燈本節目嘅係一個精神上嘅學習對象嘅，因為咧蕭若元好快已經 get 到咧，佢喺度 run 嚟嘅時候，其實我走上嗰迷米做節目嘅。咁我亦都下一段會講下迷米加孫柏明嘅時候勁過 Hong Kong U， 不過呢個下一段先講啦 ，right？ 而迷米其實咧嗰啲 staff 咧喺我去嗰陣時咧講話好多 function， 佢嗰啲板啊成咧，佢嗰啲 control panel 咧，其實已經壞晒㗎啦。即係好多嘢已經爛晒，咁亦都冇 replace 過嘅。咁當時特嗰啲 studio 出嚟之後，基本上就即係佢個 capital investment 停咗啊，佢資本性投資 at least 俾到我感覺係咁樣啦。即係可能蕭若元話唔係我做投資，我唔知啦。但 at least 我睇到嗰個 technician 撳機啊成啦，好多時候壞嘅嘢唔整啊成啦係咪？或者個 set 比較舊咧，即係佢唔 replace 嘅咧，即係等於其實蕭若元好清楚知道網上做節目嘅 number one 先決條件，如果要做得耐，唔死唔去嘅話，就係一定要將成本控制。咁其實如果你係話之前佢做逍遙遊，而家做即係再做呢個最新消息，而最大嘅我覺得啟發就係最新消息你見到基本上寫錯咗啦，寫字台我唔知係咪嗰個 iPhone camera， 跟住咧就夾咗個藍牙講電話啲咪，係咪？咁就你噶啦嘛。咁成套嘅成本其實好低，其實。我自己本人亦都有個朋友叫梁心欣啦，咁梁心欣佢就開咗叫 Alpha Blue， 咁亦都租咗間 office， 揼咗個 studio， 再整咗一個好靚嘅 camera， 好靚嘅 set。咁我就冇 take 呢條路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見到蕭若元嘅最新消息係咁樣 run， 而觀眾係接受嘅。觀眾其實我覺得最緊要係個內容係勝於一切。咁所以我亦都係喺咁嘅情況之下係抄襲咗最新消息呢個超低成本。唔係 low budget， 係 no budget 嘅情況之下咧，去做我節目，令到佢係 sustainable 嘅。即係呢樣嘢，我都要讚一讚阿蕭若元。呢個多謝蕭若元先生。即係阿蕭生，你唔係你嘅最新消息嘅話，我相信大明燈係唔會咁簡陋嘅。
咁好啦，咁有兩樣有關於未來有兩件事，亦都想再同大家分析下啦。第一件事就係咁，佢有冇接班人啊？係咪？